Hello，今日係2016年嘅5月29號，都係早上嘅時間。呢度係邊度呢？呢度呢就係吐露港啦。遠眺住吐露港後邊，呢個就係八仙嶺啦。都係同琴日一樣，我呢就上咗呢個小山丘，去睇住另一個嘅風景。環顧住呢一度呢，呢個就係個小山丘啦。個太陽頂住你呢，會好殘眼嘅。一樣啦，聽到呢側邊嘅一啲嘅蟬鳴，係咪好舒服呢？今日好熱啊，都係，不過有啲清風送爽。好啦，要講啲咩呢？琴日講死亡，今日就講復活。琴日其實我都有提過一段嘅聖經，就係耶穌自己講過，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，信我的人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咁至於保羅呢，就喺帖撒羅尼迦前書裏邊嘅4章13至14節呢，就有咁講過啦。因為當時期嘅信徒，咁有人離世啦，於是保羅呢就勸勉佢哋，論到呢一個睡了嘅人，即係解釋係關於信徒佢哋死咗嘅，叫佢哋唔好唔知道。既然呢你信得過耶穌死咗又復活嘅時候，就讓我哋唔不至於咁哀傷。點解啊？好簡單嘅，因為正話我都讀過嗰段聖經，就係耶穌話信佢嘅人也必復活。其實我哋要經歷嘅就係一個從靈裏邊嘅重生。喺近代嘅基督教會裏邊呢，就好少呢去提見呢，佢多數都係問人哋，你信咗耶穌嗎？咁，但係喺70年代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候我哋會問人，你重生咗未？其實呢個重生係指乜嘢呢？唔係指我哋嗰個肉體，係指我哋嘅靈魂。今日我都想問基督徒，你重生咗未呢？你嘅靈魂重生咗未呢？就好似當日耶穌對住尼哥底母講，佢話你要重生。尼哥底母真係拗晒頭啦！我咁老，點樣可以再生呢？正正就係指住我哋嘅屬靈，我哋嘅靈魂。今日我之前都有講過，我哋好多時候都係記住地上嘅事，其實呢個全部都係肉身，我哋嘅肉體裏邊嘅需要。但我哋往往真係好少理會到我哋嘅靈魂嘅需要。只要我哋餵飽我哋嘅靈裏邊嘅需要，我深信我哋嘅生活係邁向正如聖靈所結嘅果子嘅裏邊，就係仁愛、喜樂、和平，有忍耐、恩慈同埋良善，有信實、溫柔同節制。你諗下呢個聖靈果子喺你個裏邊嘅時候，你嘅生活係會點呢？係會開心定唔開心？我相信你嘅生活唔係開心唔開心，而係你滿有聖靈活嘅果子，就係喜樂，有能力去面對住每一日。最後我好想講一個嘅比喻，有關復活嘅，就係用蝴蝶做一個比喻。蝴蝶喺毛蟲嘅時候，佢要吐絲，然後捉一個繭，最後佢要飛出嚟，而當中就好似一個比喻話，毛蟲佢習慣咗喺地裏邊爬行，咁一路都係食緊佢中意食嘅葉子，但其實佢唔知究竟吐絲之後，佢飛出嚟成為蝴蝶嘅時候，佢個生活係點一樣。今日我哋就好似個毛蟲一樣，我哋可能都係食緊葉，但係我哋必須要把握自己至於死地而後生嗰個嘅心腸，以至當蝴蝶破繭而出嘅時候，佢行嘅再唔係毛蟲嘅路，佢係翱翔天際，
佢食嘅再唔係葉，而係花粉。好啦，差唔多時間啦，我喺度同大家講再見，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